希望我嘅日常可以俾大家帶嚟一啲參考價值，都俾想了解我嘅人更加了解我。friend 嚟㗎嘛？大家好，我係有嗰句講嗰句嘅斜槓莊園 Theo。呢期依舊都係我嘅一啲日常啊，有啲嘢呢真係每個月都要嚟，有啲嘢啊都係每個月都要食㗎。就例如只用新鮮雞做炸雞嘅 Chicky， 基本上呢屬於飲到天光必食嘅應記食店，就算去唔到堂食，都總會食到打包嘅汕頭夜檔。睇銀魂食米廠腸粉呢都係我嘅日常。仲用緊牛肉碎做拉腸嘅鋪頭呢，真係唔多啦。每個月嘅例行公事又點少得輝記燒烤啊？最近我嘅喜愛列表之中呢，除咗 XO 醬烤帶子之外，仲多咗生烤嘅扇雞雞全腿，有雞味嘅燒烤呢，真係誠意滿滿㗎。烤鯧魚呢都係唔錯嘅新品，充滿油脂嘅鯧魚真係好鬼適合做燒烤。食完咁飽膩嘅食物，真係特別適合呢飲翻杯耶加雪菲 SOE 嘅美式啊！又或者嚟翻杯 Single Original Espresso Martini， 單從呢一杯嚟講呢 KK 算係出師㗎啦。再嚟同大家匯報一下部分我又二刷咗一次檢查穩定性嘅鋪頭，試咗下大發三文治嘅外賣，有黑松露同埋鹹牛肉嘅三文治呢，依然都係我比較推薦㗎。龍鳳餐吧呢，應該算係三刷啦。歐陸漢堡嘅牛肉餅呢，品質依舊堅挺，飲到凌晨2點再出發前往番禺，又嚟到咗呢間開喺草河村入邊嘅626早餐店。呢度啲魚腩粥啊，依舊鮮甜綿滑，魚腩嘅肉質緊緻且冇土腥味，可以講係我食到過嘅粥入邊呢度嘅鯇魚呢係最好食㗎啦。嚟都嚟咗啦，順便呢再去埋開喺附近清河市場入邊嘅逆行嘅酸菜，同上次唔同啦，今次呢佢已經有咗屬於自己嘅鋪頭㗎啦，唔再係路邊攤啦。然而品質嘅話呢，除咗豬肚湯啦，其他呢真係退步咗唔少㗎。我仲帶喺大佬都體驗咗一次 Hikiniku Tokome， 同我上次食嗰陣對比嘅話呢，我係覺得呢有變化㗎。尤其係喺漢堡肉嘅形狀同埋大小之上，第一次食嗰陣呢，體積更加大，整體呢更加闊㗎。而今次嘅肉呢，明顯變得修長咗，好在食起身嘅口感同味道呢都 keep 得唔錯。依舊呢都係鬆軟多汁㗎，配料入邊嘅椒麻醬依舊優秀，山椒粉同埋麻油佔據咗風味嘅主導啊，增香增鮮增辣仲解膩添。大佬瑞平話肉呢 OK 㗎，不過呢就係食多咗會漏，並且呢有啲悶悶地。餐後呢，我哋仲去咗十利茶鋪食咗個我覺得呢都仲算 OK 嘅雪糕。我幫大家檢查穩定性嘅，仲有我哋李州記嘅火鍋啊，白滷水火鍋同白肉海鮮同埋牛肉嘅檢測呢，我基本上每週都會做一次。最近休漁期啊，冇乜太好嘅魚類，我只好多多發掘貝殼類啦。除咗白滷水、冬陰功呢，都係我最近嘅新寵啦。唔知道點解佢同花甲呢真係好鬼夾㗎，令花甲嘅肉食起身呢更加甜，同勝嘅搭配呢都幾唔錯㗎。我仲特登揀咗唔同產地嘅勝嚟返個橫評，我仲研究咗下用日式出汁嚟打邊爐㗎。至於點解會有日式出汁，咁當然係因為我想研發一款鹹鮮滋味嘅雞尾酒啦。用木魚花同昆布呢做咗個耗時2小時嘅日式出汁，過濾之後嘅木魚花同昆布呢都冇浪費㗎，成為咗當日晚黑啊酒客們嘅醒酒熱湯。反正呢杯出汁呢係已經確定好配方㗎啦。如果你同我一樣都係中意鮮味嘅雞尾酒，咁呢一杯出汁呢你一定要試一試啦。木魚花嘅煙燻感，昆布嘅鹹鮮，自吹士羅金酒嘅草本味，仲有呢一片神秘嘅葉子，一定呢會俾你帶嚟意料之外嘅驚喜。自費自願嘅 Theo 飯局即日起呢不定期盛行，歡迎新老朋友入群踴躍參與啊！繼續同我一齊飲飲食食，人生積極，好嗎？